咁多位會員同埋嘉賓早晨，我係人工智能網上營銷及內容製作嘅 Jason Pang。今日係我5分鐘，不過而家要用少少時間，多謝今日嚟支持我嘅13位朋友。咁包括有Joanne Chow啦、Angie Ho 啦、Pauline 啦、GAD 啦、Jackie 啦、仲有Wisdom 前主席Crystal 啦。仲有有7個分會同埋其他分會嘅副會長、會長嘅，包括 Elements 嘅 Joe Chan 啦，新2屆副會長 To Go 啦，Charming 同埋 Believe Chapter 嘅3屆主席 Terry Wong 啦 ，Action Chapter 嘅3屆主席Thompson Wong 啦 ，United 嘅主席 Ethan 啦 ，Talent 嘅主席Ernest 啦，做 Wisdom 嘅主席 Ivy 嘅，多謝你哋支持。好，我哋一次過俾啲掌聲各位專業嘅嘉賓，亦都俾啲掌聲支持一啲。做好一個品牌嘅定位，做 branding 嘅。咁今個禮拜我哋就有 Jason Pang 教識我哋點樣去用 AI SEO 啦。咁我哋先咧就有請 Clement 去介紹下 Jason Pang 出場。好啊，各位早晨啊！咁啊，今日真係介紹我個兄弟啦，石頭先，石頭先。OK， 我哋冇嘢嘅，我哋冇嘢嘅，我哋冇嘢，我哋冇嘢嘅，我哋冇嘢嘅。係啦，我點樣介紹啊 JP 咧？我哋即係各位嘉賓，我哋成日叫佢做 JP 嘅。咁佢係咁寫嘅，佢係一位極致堅持轉化為跨界成功嘅傳奇企業家。但係喺我眼中咧，佢係一個核能人。點解咧？我發覺我識咗佢好多年㗎啦，我發覺佢啲 energy 用唔晒。用極都用唔盡嘅，不停咁用好多 energy 出嚟嘅。咁其實佢喺武術啦，同埋藝術領域啦，咁即係其實我識咗好多年，我都冇知道佢咁多嘢嘅。咁佢尋日即係前幾日俾啲資料我，哇！原來佢咁勁抽嘅，原來佢係香港空手道黑帶公開賽嘅季軍，同埋曾經係一位即係奧運銅牌得主啊，叫劉慕裳嘅啟蒙老師。甚至乎佢曾經擔任過古惑仔嘅武術指導，好犀利嘅。咁佢喺商界都好犀利喎，佢商界係呢個係恒生投資啦，佢係恒生投資銀行系統嘅設計師咯，總設計師。亦都做咗20年㗎啦，喺商界裏邊，所以好熟商界，好熟finance 嘅嘢啦。咁亦都佢即係佢話自己係香港10大攝影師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好 humble 嘅，因為我成日同人出邊講，佢唔係10大，佢係香港 top 1攝影師。唔係10大，佢絕對唔係10大，佢係 top 1。點解咧？佢基本上你連續6年啦，即係蟬聯呢個港澳婚禮攝影錄影冠軍啊！咁基本上你唔係 top 1，你根本你做唔到。OK， 盡量快啲啊，因為佢好長嘅俾我啲嘢。係都錯啊！係啦，大家都知㗎啦。最近啦，佢用 AI 啦，創立咗呢一個嘅 AI SEO 啦。亦都公司攞咗頂尖嘅香港 AI SEO 服務公司嘅殊榮。亦都幫咗過百間企業㗎啦。即係佢用人生自己證明咗，任何一個俾人否定嘅，只要堅持，亦都可以做一個非常燦爛嘅人生。所以今日有請我哋嘅核能人 Jason Pang。多謝我嘅好兄弟Clement先，係啦。好，其實咧我哋我矮啊，唔好意思。其實咧，我哋公司嘅團隊咧已經喺 BNI 9年㗎啦。以前咧，我哋有5個同事啦，入咗 BNI 嘅唔同 chapter 啦。喺疫症嘅期間，2023年左右啦，我亦都親自 one to one 訪問過我哋嘅 BNI founder Dr. Ivan Misner 超過半個鐘嘅。亦都喺2024年嘅9月11號啦，911好記得嘅，就正式加入咗 Mamba， 做咗3屆嘅 LT 同埋3星 Master Connector 啦。今日咧係會講大家點樣用 AI 咧幫Google 啊、Facebook 同 IG 咧同埋 YouTube 嗰度做下生意嘅。好，首先我哋公司咧係有10年嘅經驗啦，幫過超過500個客戶，已經有10個行業嘅板塊。
咁而 AI SEO 同埋事件錄件咧，更加喺第三方嘅平台咧獲得到最高嘅評級啦，同埋喺冇得買獎嘅情況之下係得獎嘅。咁我哋咧係可以咧做到12個月就做到100至500個 keyword 上到 Google， 而客戶嘅名氣啊或者流量咧都係會相應增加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即係將公司嘅喺網上高同埋 AI 嘅平台嗰度做推廣。譬如如果你想你嘅明星或者喺AI 嗰度咧，譬如你用 ChatGPT 啊、Google Gemini 啊、Perplexity 啊、AI Overview 啊、Google AI Overview 咁樣咧，都出到你公司嘅名咧，即係你問嘅問題彈個答案出嚟就係你公司嘅名，你就可以去揾我啦。呢個就叫 GEO 同埋 AEO 嘅技術。咁而喺呢個時代喺 AI 嗰度揾唔揾到你咧，係天淵之別嘅。你揾唔到你嘅話咧，都幾難搞；但係揾到你嘅話咧，你就發達。咁我哋咧係亦都有好多歐美同埋澳洲啊、香港嘅客人啦。因為我哋咧係做到好多國家做唔到嘅，包括繁體、簡體同埋英文，呢啲都係佢都想要嘅。同埋我哋係全包嘅操作，係唔需要個客戶自己摸索嘅。咁呢啲係我哋過往嘅客戶啦，你會見到好多國際大企，包括 Christian Dior 啊、恒生啊、匯豐啊、林寶堅尼、CRD、Hermes 啊、科學園啊、MSC 啊、威威啊、周大唔講啦，你睇係啦，都係我哋嘅客戶啦。咁呢個係我哋歐美嘅團隊同埋香港嘅團隊加埋大約10零20個，除咗我自己唔係 master 啲之外，佢哋全部都係 master 嚟，master 畢業。好，我哋亦都係蟬聯咗香港嘅7大 AI SEO 嘅公司啦。咁講 AI SEO，我哋係香港第一個做嘅。咁講 SEO 可能好似好簡單，其實如果要細分嘅咧，係有咁多種嘅。不過今日一定冇時間講，因為已經係由70幾版嘅 PowerPoint cut 到得返19版嘅啦，係啦。咁有想知多啲嘅就嚟 Dance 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同出邊街嘅分別。出邊街咧，大約做到20至50個 keywords， 而我哋最少都做到過百甚至過千個 keywords 嘅。而上到第一版，出邊可能係2至10個，我哋係講緊50個甚至超過100個。應間我哋 show 個 case 係差唔多超過6、7、8個嘅，上到第一版。咁其他就係我哋有自家嘅 AI 系統啦，去幫你摸清你嘅對手嘅底，以彼之道還施彼身去懟冧佢。係冇對咪啊？超越佢，正面啲，係啦。咁呢個我哋就係排名第一嘅好例子啦。咁你會見到我哋會有係啦嘅日本水機嘅水機嘅品牌啦，唔講得原來呢度係啦。咁大家睇到啦嚇，叫做乜乜水啦嚇。咁我哋都係佢係好難做到第一位嘅，因為佢係會比較競爭對手比較多啦，同埋佢嘅 keywords 啊，甚至公司 logo 都係同其他一樣，所以我哋但係都喺短短幾個月做到排到第一位，已經連續半年第一位啦。咁另一個就今日會想深入分享嘅就係一個馬來西亞嘅移民公司 Star Global City 嘅星匯國際。呢個係5月中嘅報告新鮮熱辣出爐嘅。咁我哋用將呢個星匯國際咧喺 Google 嗰度稱霸，點樣稱霸法咧？好，我哋喺幫佢做咗6年啦。咁而家佢已經超過976個 keyword 上咗 Google 第一版，而第一版嘅唔係上咗 Google， 而第一版嘅有611個 keyword 上咗第一版，甚至乎係第一位。咁呢個係好驕人嘅成績嚟嘅，即係差唔多你揾乜都係彈佢出嚟咁解。咁呢個就係一小撮冰山一角，因為我真係 show 唔晒出嚟。其中7個比較重要嘅 keywords 係上咗第一位㗎啦，包括 MM2H 啊、第二家園啊，或者無論你 search 移民、升學，甚至乎馬來西亞嘅投資，佢全部都係壟斷咗第一個位置嘅。甚至乎你喺Google 啊或者其他 AI 嗰度問馬來西亞移民啊或者咩投資邊個好，佢都係彈佢間公司出嚟嘅，我哋都。咁呢個就係個 evidence 個證據啦，大家可以睇到，即係唔係我吹水。咁我理想嘅引薦咧就係一啲美容院啦、醫美啦、頭髮護理嘅產品中心啦、健康產品啦、母嬰產品啦、醫生啦、律師啦、金融行業。
Power Up Team 嚟講咧，我哋有 marketing 啦、PR 啦、IT 公司啦、event 啦，甚至乎funding 公司啊、business advisor 都係我哋嘅可以同我哋對接到嘅 Power Team 嚟嘅。咁如果想聯絡我嘅，就可以 cap 低呢一版啦。咁同埋今日如果落單嘅話咧，係有85折嘅。我老闆話今日有優惠，係啦，我老婆係。好我用少少時間咧介紹我嚟緊咧喺7月中啦，就會有一本自傳嘅。今日亦都帶咗其餘3個作者出嚟同大家一齊打個招呼。咁我哋喺7月5號亦都喺中環街市會有個發佈會，7月15號咧就會喺書展啦，同埋各大書局都會有售嘅。亦都揾咗業界即喺香港入邊8個非常之有份量嘅人幫我哋寫序，包括前教育局長吳克儉啊，都係我哋嘅幫我哋寫序嘅嘉賓。咁有請我3位嘅好 partner 啦 ，Joanne 啦、GA 啦，同埋 Thompson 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Joanne 啦，咁就係呢本書做得成，最緊要係3位作者嘅。咁我自己咧都幫啲家族成全嘅公司，你聽到家族辦公室可能就係講 finance，其實佢哋好都需要寫書嘅，去成全佢嗰個 core value 嘅。OK， 唔該。我嘅介紹簡單啊，我係會考分出身，跟住點樣做到科大畢業嘅一個傳奇，跟住跨界教育家，粵港澳大灣區傑出青年企業家去年嘅1300幾人裏邊只有6個人攞到呢個獎，咁我係社會責任獎最難攞嘅嗰個，咁我而家做緊航空航天相關嘅專業，咁由香港到全球，基本上任何國家政府相關嘅基本上我哋都要做。咁我希望透過呢本書可以大家睇到我哋嘅奮鬥史，同埋我哋各位作者唔同嘅一啲嘅毅力或者一啲唔同嘅故事。多謝大家。係大家好啦，我係 Thompson 啦，咁就係都係 BNI 嘅。咁咧呢本書就唔係講 ISO 噶啦，咁咧就講咧嗰個奮鬥史啊，即係細個我係開雜貨鋪嘅，即係學米嘅，亦都係住村屋嘅。咁咧自己即係努力讀書啊各樣啦。咁而家喺商會都做過 number one 啦 BNI。咁我喺20年前都攞咗個亞洲10大企業培訓師啦。咁呢本書係激勵啲年青人咯，更加發奮啊，更加唔好放棄啊。咁亦都係希望大家可以俾多啲意見啦。咁多謝Jason Joanne 同埋大家啦，多謝我議員啊，議員多謝你啦。好，咁就我嘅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各位。